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今日我哋繼續講《大方廣佛華嚴經》概要淺釋第六會講十地。《大方廣佛華嚴經》第六會，咁我哋上次呢就講到第六會裏邊第十地嘅呢，菩薩喺入咗歡喜地，入咗歡喜地。當菩薩入咗歡喜地嘅時候呢，即係從十住十行十迴向三賢位內梵嘅三賢位，就離開呢個三賢位，就入聖道咯。入聖道就叫做第十地嘅初歡喜地，入聖道就入聖流啦。咁入歡喜地呢，就要修十聖行，斷十重障，證十真如嘅。十地裏邊每一地都要做呢件事情嘅，十種聖行，好殊勝嘅行為，仲要滅咗十種重障，咁然之後可以證到十種嘅真如。咁如果喺歡喜地嘅時候，就修邊十聖行呢？就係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般若、願波羅蜜、方便波羅蜜、力波羅蜜、智波羅蜜。咁呢個十種聖行都要修嘅，但係其中第一個聖行布施呢，係特別強調、特別修得特別圓滿嘅。咁啊，修得好圓滿嘅布施，咁菩薩就入初地啦。一入初地嘅時候呢，佢就排除咗五種怖畏。凡夫有呢五種怖畏嘅，事實上其實我哋凡夫時常活喺怖畏之中嘅，即係擔心啊。凡夫有五種特別擔心嘅事情，所以凡夫係唔會快樂嘅。當你有呢五種擔心，呢五種所謂怖畏，即係好擔心啊，成日都掛住呢件事情啊，怖畏嘅事情。咁呢五種怖畏事情去到初歡喜地嘅時候咧，修呢十種聖行咧，咁佢就會斷咗呢個重障。斷咗咩重障咧？叫做異生聖障。斷咗呢種異生聖障，即係凡夫都有嘅，賢位嘅人都有嘅喎。十住十行十迴向賢位都有，就算喺賢者聖賢啊嘛，都有呢種凡夫嘅障啊。一去到初歡喜地咧，就冇咗啦，異生聖障斷除啦。因為修呢個布施啊，修得好圓滿，斷除咗呢個十種斷除呢個異生聖障。一斷除異生聖障咧，佢就證到咩咧？真如啦，叫做遍行真如，佢就證到遍行真如啦。咁佢就叫做初地嘅菩薩成功啦。當初地嘅菩薩成功嘅時候咧，佢又會繼續去修行嘅。所以如果識修行嘅人咧，係不斷修行嘅。咁有啲話點解我去信咗佛咁耐，我修行好似漫無目的咁嘅，好似好咁得閒咁樣嘅。你未摸到門路咯。你如果你好得閒，你未摸到門路咧，好似好悶咁。有啲係我見過咁嘅人啊，一日喺度咁，尤其是咧，有啲係點嘅？佢出咗家冇幾耐，佢就住茅棚咯，住茅棚咁，自己靜英英嘅人，好似係高高山頂上千里直無人啊，完全冇人咁，點修行？所以修行咧就係要最好咧，就係寺院裏邊有一班人。有一班稱眾，呢班稱眾咧都係上求佛道，下化眾生嘅。咁當然每一個人嘅習氣梗係唔同啦，全部都要向前邁進，逐步嘅，全部唔係咁簡單嘅。修行要經過好多風霜嘅噃，不是一番寒徹骨，怎得梅花撲鼻香咧？修行嘅風霜，如果再講多啲咧，係兩方面嘅。一方面係自己內經過嘅風霜。另外咧，同人哋一齊修行所接觸到嘅風霜，內嘅風霜點啊？當你修行到你嘅程度好高嘅時候咧，你嘅業障現前，你會受苦嘅噃。你會受苦嘅噃。點受苦啊？就係你嘅業障現前，而你嘅修行好得力嘅時候咧，你可能將幾百世嘅業障，你呢一世就受咗佢，咁你咪清咗咯。咁所以我哋有好多嘅禪師咧，係都經過漫長嘅裏邊嘅自己嘅一個修行。
都經過呢啲嘅。咁喺呢個修行嘅過程裏邊咧，係經過好多風霜嘅。咁你自己嘅外邊嘅風霜就係咧，寺院裏邊同人哋一齊修行嗰種忍辱，嗰種要大家要點樣相就，點樣係六和敬，身口意戒見利，點用六和嘅方法，哇！嗰啲都係去學習嚟嘅噃。所以我哋唔好怕習氣，有習氣嚟我哋係要學習。咁呢個初歡喜地一入咗初歡喜地，咁就冇咗呢個五部慧啦，就斷咗呢個二生性障，就證咗遍行真如啦。咁啊入第二地咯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講第二地啦。第二地係咩咧？第二地叫做離垢地啦。菩薩已經入咗歡喜地，就入到第二地咯。第二地嘅菩薩都要修10種聖行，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等等。但係咧，佢喺修持戒嗰度咧，特別圓滿嘅修德。你去到特別圓滿嘅，咁佢修邊種戒咧？咁我哋都係講大義啊。如果淨係講戒，戒律本身一科，成世都要學嘅喎戒律。咁我哋只係講個大義。菩薩修呢個戒律係修咩咧？修三聚淨戒啦。咩叫三聚淨戒咧？三類嘅戒律。咁佢當佢修咗呢個三聚淨戒，攝律儀戒、攝善法戒、攝眾生戒。攝律儀、攝善法、攝眾生，亦都叫做饒益有情戒。當佢修個戒律修到好圓滿啦，修到好清淨嘅時候啦，咁佢自然係點樣啊？就斷咗邪行障啦。邪即係咩咧？唔正。我哋嘅內心裏邊咧，點解要持戒啊？我哋嘅心術唔正啊，唔清淨啊。邪即係不清淨，不清淨嘅戒行，自己做咗都唔知啊。咁我哋邪行障啊，咁佢就能夠你嘅持戒清淨咧，你自然斷邪行障。一切所有嘅眾生，佢學習戒律、受持戒律嘅咧，去到最圓滿咧，所有邪行障都已經係斷除，變咗身心清淨噶啦。咁斷邪行障，斷邪行障佢會證到咩咧？證到最勝真如啊！其中個最殊勝嘅裏邊一個殊勝行，佢呢個真如。好嗱，咁我哋就走翻啦。嗱，佢要修10道10聖行啦，其中戒裏邊咧係受到最圓滿嘅。咁大概都講下戒，因為裏邊有居士，可能都對於戒都要少少涉獵噶，少少知道呢個戒係點樣，係咩一回事。咁戒咧就有攝律儀戒啦。攝律儀戒咧有作自性戒，因為呢個戒律咧係自律嘅。戒律唔呢個自律儀戒咧唔係律人嘅噃，唔係我哋律人嘅。你點解唔咁做？你點解唔咁做？除非係羯磨嘅時候，羯磨嘅時候咧就羯磨戒嘅時候咧就係互相學習嘅時候，就有種律咧就係話規定嗱，呢個如果犯咗咧要點懺悔，犯咗嘅時候咧要點當眾懺悔。Monada 40人，男眾女眾40人，男眾20人，等等等等。嗱，咁呢啲係，因為呢啲戒律咧就係我哋嘅本來自性清淨嘅噃，但係因為做咗一切邪行，令到自性唔清淨，所以呢個係叫做自性戒，又叫做一切菩薩戒。咩叫一切菩薩戒呢？一切菩薩都要自律嘅，一切菩薩都要受攝律儀戒嘅，斷除一切諸惡。包括諸戒律規儀嘅止惡門，為7眾所受之戒，隨其在家出家之義而有分別。咁嚟在家5戒啦、8戒啦、菩薩戒啦，出家男眾250戒，女眾348戒等等不同嘅戒律。所以學佛嘅人要受戒嘅噃，學佛嘅人成世都冇皈依冇受戒，你根本就冇學佛。因為點解啊？你冇攝律儀啊，你冇自淨其意啊。咁何謂佛法啊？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自淨其意。諸惡莫作就係攝律儀戒，不作惡，仲要不作惡，仲要攝善法戒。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自淨其意。呢個戒律咧係要做到清淨自性噶，自性者心也，清淨嘅心。此戒為法身之因，以法身本自清淨，由於惡福故不能顯，
今離諸惡，則顯法身之因，正法身佛為果。攝律儀戒呢，就係點樣？令到自己嘅自性清淨。當佢自性清淨嘅時候呢，證無上菩提果嘅時候，就係點樣啊？果在法身啊，就係法身佛啊，果在法身。好啦，咁呢個第二啦。第二呢，攝善法戒啦。嗱，咁至於攝律儀戒呢，咁律儀戒有啲咩嘅內容啊？咁因為呢度有啲居士可能都未知嘅噃。攝律儀戒呢，就係要止惡行善，止十惡勤修十善，如永遠遠離十惡勤修十善。呢個在家出家都要咁做噶啦，因為呢個係律儀，律儀即係自己自律自己。佛門裏邊好講自律嘅喎，唔係淨係嚟到信佛，唔係話求佛保佑、求財、求名、求利、求長壽。咁你再咁樣一嚟求，增加你嘅貪求。你信佛嘅時候，你守一切戒，你自然長壽，自然安樂，唔使去特別求嘅啊，佢自然而至嘅啊。咁呢個攝善法戒咧，又作受善法戒，收集一切善法。菩薩行者修身口意三業之善，回向無上菩提。如刀攝六根，修六波羅蜜或者十波羅蜜啊，修完六波羅蜜就修四波羅蜜。若犯過則如法懺悔，長養諸善法，因止惡修善，呢個係報身之因。止惡修善，正報身佛為果，呢個攝善法戒。你唔修善法，係度唔到眾生嘅。呢個就修善法戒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仲有攝眾生戒，咁就又作曉益有情戒，即以慈悲心攝受利益一切眾生，此為利生之門，令眾遠離惡行，修行善法，這是應身之因，正應身佛為果。咁所以係一定要止惡修善度眾生。咁如果你再係在座嘅居士可能唔知道咩叫止惡嘅喎，咩叫止惡啊？修善做眾生啊！止惡止息十惡，唔惱害眾生。咁啊三方面，身口意，不殺生，不偷盜，不邪淫啊！如果在家咧，不單不邪淫，就係不淫、不妄語、不綺語、不兩舌、不惡口、不慳貪、不瞋恚、不邪意啊！呢度係包括性嘅啫，裏邊仲有好多裏邊微細嘅。不殺生係點為之不殺生啊？佢個開遮持犯輕重啊！如果萬一唔小心嘅時候咧，傷害到動物啊，我又點懺悔啊？或者有輕戒重戒啊，全部要學戒律嘅。戒律係要慢慢去學嘅，唔係話我不殺生，我而家我唔去我唔去茶樓酒家咯，我而家唔殺生就唔係嘅。仲有好多你應該知道裏邊嘅戒律嘅際意，即係話點解呢個戒律咧？佢個具緣喺咩情況你犯呢？佢個開遮持犯輕重懺悔方法等等，要深入咁研究嘅噃，係起碼都有9項啦，係嘛啊？際意具緣、開遮持犯輕重懺悔等等啊，咁你要全部每一戒都要明白呢樣嘅。咁呢個就止惡啦。但係止惡都唔夠嘅喎，你以為你守戒你就係出家就守戒就得啦？唔係嘅噃，出家人不但唔好話出家啦，在家都係啊嚇，不單要止惡，仲要行善嘅噃。你唔係淨係止惡就係得嘅咯噃，因為戒律裏邊係三聚淨戒喎，唔係自性戒，仲有自律嘅戒咧，行善嘅，除咗自律嘅戒，仲有行善嘅戒咧。行善嘅戒咧就點樣咧？身救不單止不殺生，仲要救護生命。咁你唔可以話我唔殺生嘅，阿法師就隨緣去放生啊！放咩生啊？我唔殺生嘅，你唔放生，你冇行善，你冇救護生命，你唔救護生命都唔得嘅喎，你冇去行善喎。你除咗不偷盜，你仲要布施資財啦。我哋又出咗家嘅時候，咁我哋而家唔使布施噶啦。以前在家居士咪要捐錢，而家唔使乜捐啦，即係唔使噶。咁唔係喎，
你冇布施之財喎。如果你講說佛法就係布施啦，所以一出家咧就係盡量去識多少，你肯定你唔係邪見先得嘅，你識多少講多少。不單止係咁，遇到有人有困難嘅時候咧，你同人解釋，唔好你唔理人哋，有咩求到咩，我唔識噶，我唔同你，我唔講噶，我唔結緣噶，我真係遇過啲咁嘅人喎。你唔好同我講，我唔結緣嘅，我自修嘅，咁啊，咁你嘅守戒唔係三聚淨戒喎，你只係自律啫。佛陀所講嘅攝眾生，你簡直冇，行善你都冇喎。不可以無善根福德因緣而生彼國，去唔去到西方極樂世界呢？你淨係止惡，人天福報咯。但係你冇行善都唔得嘅，所以你都要布施之財嘅，你都要好出力去弘法利生嘅。弘法利生係咪淨係要講佛法啊？我冇口才嘅，唔係噶。你喺佛門裏邊做一切都係噶。你編啲書啊、打字啊、勞動啊、出波啊，喺廚房煮到身水身汗，煮俾人食啊！我都去煮嘢噶，我都會去煮嘢。你煮到身水俾人，你講嘅就係布施啦，唔係淨係俾錢出去噶。你越做得辛苦，你話啊，我有行善啦。今日我出波咧，哇，出周身都攰晒，又要抹佛像個地下啦，又要做呢樣又要嗰樣啦。咁使唔使咁噶？我見到嗰啲都唔係咁，唔使，好似好清閒咁。做出家人係兩袖清風噶嘛，好似喺個寺院門口掃下啲落葉咁，輕輕鬆鬆噶嘛，乜要做咁多勞動嘅咩？擔柴啊、燒水啊、行腳僧啊，好辛苦噶。越辛苦佢越開悟啊！點解啊？佢成就咗行善啦，佢成就咗布施之布施。布施唔係一定要錢噶，我布施我個勞力啊，我做得好辛苦。如果嗰日你係做得好辛苦，無論在家出家，你係義工好，你係出家人好，我真係做得今日好辛苦啊！你話哎呀，真係好啦，我今日好辛苦，好啊，我布施咗好多啊，今日能夠利益到眾生啊，咁就唔同嘅心態啦。你布施咁呢度點解會做到我一隻嘢咁噶？你呢度咁辛苦嘅？冇噶喎，上次我哋嗰度好清閒嘅，咁清閒唔係一件好事咯。心要清閒，出波唔係要清閒嘅，心要清閒。終日跑街坊，心中念佛忙，世人皆不知，此處有天堂，內心有天堂。佢日日去跑街坊，幫下呢個，幫下嗰個。呢位出家人，呢個出家人係咩？叫冬瓜和尚，好中意食冬瓜嘅。我唔知清朝嘅頭咩邊個朝代啦。佢日日就係同人哋，佢又唔係講經說法嘅。總之有啲咩問題啊，就中意同人哋傾解決下，就好慈悲嘅。咁呢個日日跑街坊，但係佢跑街坊唔係普通人去，好似專管閒事嗰個跑街坊喎。佢係諗住布施度生嘅跑街坊，但係心中念佛忙啊！佢心中都係念佛嘅，世人皆不知，世人都唔知道噶。始終內心有天堂啊！原來佢回向往生西方嘅。咁呢句係點樣咧？呢句係佢臨終嘅偈語嚟噶。佢有一日話：嗱，我下一個月咧，我某時咧我就要往生西方噶。佢同另外一個和尚講，另外一個出家人講。到時我邊日往生西方啊？到時大家同修，你哋送我一行啊！咁好啊！咁到時嗰個同修，嗰個以前同修啊，真係嚟送佢一行。喂，你今日往生西方嘅喎，你做得啱翻嚟啊？哦，我今日我往生西方咩？哦，好，咁我準備啦。咁佢就翻房啦，做翻房咧就結跏趺坐啦。咁佢再同個同修講啊。不過咁人哋往生西方都留一個偈語噶，咁我又留下個偈語啦。終日跑街坊，心中念佛忙，世人皆不知，內心有天堂。好，走咗啦。咁呢個就冬瓜和尚有記載噶，《高僧傳》有記載噶。咁呢個布施之財。三呢，遵守梵行，遵守梵行不單止不淫不邪淫，仲係遵守居士，不單止不邪淫，仲係遵守梵行，即係話好清潔、好精節嘅，好精節嘅。
咁如果係在家人咧，佢可能有夫婦嘅關係啦，咁都係淫，叫做即係叫做就係唔係都係正淫，但係肯定唔可以邪淫啦。出家人咧點樣咧？咁呢個不淫咧就係喺佢個阿賴耶識裏邊內心深念嘅清淨嘅不淫。呢樣嘢仲要修噶，因為無量劫以來咧，我哋喺個阿賴耶識裏邊咧有呢個淫念噶，有淫嘅種子噶，唔係你就唔會入嚟六界啦。咁所以你要不斷仲要去清淨你嘅心念嘅梵行啊。口咧不但止不妄語，仲要點啊？說誠實語，不但止不綺語，仲要作利益語。你講人是非咧，你就唔係利益語啦。你不單止冇止惡，你仲係不行善。你要作利益語啊嘛，係好嘅語先去講啊嘛。講人是非嗰啲唔好講啊，或者邊個好邊個唔好，點解你咁嘅？或者鬧人，同人鬧交，同人哋開罵，不兩舌，不惡口，不單止不惡口，仲係善言安慰啊！如果你不單止唔安慰人，仲鬧人哋嘅，咁啊好大問題啦！咁你就係不單止你冇止惡，更加冇行善啦。不兩舌，和合彼此，不講是非，好緊要嘅喎口義。好啦，二啦，不慳貪，不單止你不慳貪，但你常懷捨心，你不瞋恚，你除咗你不瞋恚，你自己唔分瞋恚啫，你時常都好慈悲嘅，恆生慈念啊！你不單止冇邪意，你仲係正知正見啊！咁呢啲就係咁啦嚇，大概嚟講嘅啫喎，我講大意就大概嚟講嘅啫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將個當行者嗱講多少少關於戒律嘅，而家我仲係講緊一個十聖行。你話離垢地裏邊要修十聖行，其中一樣咧就係你個戒律嗰度咧係更加修到圓滿啊嘛。咁我哋提點下大家啦。當你行者受戒嘅時候，無論你出家嘅具足戒，同埋或者係在家嘅五戒、三歸五戒、八戒，你係發咗三個誓願嘅喎。你有冇實行啊？實行啊！律儀戒就係你發咗一個斷惡嘅誓願嘅。善法戒咧就係你發咗個修善嘅誓願嘅。眾生戒咧就發咗度眾生嘅戒嘅。願斷一切惡，即係要修離染行為七眾所受之戒，隨其在家出家之宜有分別，五戒、八戒、250戒、348戒等等。誓修一切善，即係修十波羅蜜多；誓度一切眾，即係修慈悲行、四攝法等等。布施愛語利行同時，慈悲喜捨利樂有情。呢個你發個誓願嘅喎，唔好唔做喎，唔好當發願。發願係食生菜喎。當時你受具足戒嘅時候，你係發過呢個願嘅喎，你要做嘅喎。好啦，許下三種誓願，成就三種戒體，成就三種行門嘅果報。關於三種戒體咧，講戒嘅時候先係講嘅戒體。大家知唔知咩叫戒體啊？戒有四科啊嘛，戒行、戒法、戒相、戒體四科啊嘛。而戒體裏邊咧，仲有三種嘅戒體。呢個戒體咧係色法、係心法或者非色非心法等等等等。呢啲你學戒嘅人都要學嘅喎，都要學呢三種嘅戒體嘅情況係點樣？係咪色法咧？係咪心法咧？等等你要學嘅。誓斷一切惡，復本清淨，破煩惱障，正法身佛。誓修一切善，復本自在，破業障，正報真佛。誓度一切眾，復本平等，佛與眾生本無差別啊！就破呢個報障，正應身佛。呢個情況就係咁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講到戒律啦。咁前邊誓斷一切惡，誓修一切善，誓度一切眾係因，而正法身佛、報身佛、應身佛係果，所以佢有好密切嘅因果關係嘅。好啦。咁咧離垢地呢邊咧，嗱你修咗呢個十聖行裏邊嘅戒律啦，你修到好圓滿啦，咁你就會點啊？你就會斷咗邪行障啦。咩叫做邪行障啊？邪行障能夠障礙第二地極為清淨嘅戒體，菩薩必須斷除此障，方能進入離垢地。
呢個邪行障點解呢？即係話喺你個阿賴耶識裏邊咧，你個種子裏邊咧有啲不正嘅行為。呢個不正嘅行為需要戒律去澄清佢嘅。咁如果你斷咗呢個不正行為嘅障礙咧，咁就點樣咧？裏邊係包括兩部分嘅。呢個邪行障啊，係包括兩部分嘅。第一部分，你嘅俱生所知障，即係話喺你投胎不斷投胎嘅時候咧，喺你帶落嚟裏邊咧，你有一個所知障，令到你犯戒嘅。你知你所知嘅嘢就係你要犯戒噶啦。你嘅行為都已經清淨噶咯噃，喺思維嗰方面咧，你俱生你嘅所知障嘅一部分。另外咧，因為你呢個俱生所知障有呢個障礙咧，而引申到身口意你犯咗三業，呢個叫邪行障。即係有兩部分，一個咧邪行障裏邊嘅所知障嘅種子，呢個你唔係現世嘅噃。而宿世以來呢個咁微細嘅俱生喺個所知障咧，亦都引導你做咗好多身口意三業啊，兩部分都有嗰度你要去破噶，你要去斷噶，就係用持戒清淨呢度去斷佢咯。你一持戒清淨就可以斷到呢啲邪行障啦。你持戒唔清淨，斷唔到呢啲邪行障。你嘅持戒清淨好圓滿啦，咁你就點樣咧？在進入第二地嘅時候，你就能夠永斷呢個邪行障。由此可知，喺二地能夠斷除修戒者嘅二種餘及其所產生嘅重障。嗱，喺我哋修戒律嗰啲人咧，你去到歡喜地咯，已經你去喺離垢地啦，但係裏邊再埋藏咗有兩種餘啊，有兩種愚昧嘅嘢，無明愚昧嘅嘢。愚昧嘅呢兩種愚昧咧，就係你個邪行障裏面埋伏喺度噶啦，就叫做細微嘅誤犯餘。你雖然你係守戒啊，你有好多誤犯噶嘛，呢啲誤犯都係好微細噶嘛。呢度所講嘅咧就係俱生所知障，你誤犯，你誤犯咧認為你唔犯，你誤犯你都認為你唔犯，而喺誤犯裏邊咧，亦都種種業力，因為你誤犯而生出嚟，身口意三業啊嘛，咁就產生障礙啊嘛。由所知障產生嘅三業，或只做業而不了解業嘅餘，而喺邪行障斷除嘅後咧，咁當你呢兩種微細嘅誤犯餘，而微細誤犯餘所引生嘅種種嘅業趣，令到你作業嘅咧，都清淨都斷除嘅時候啦，咁你就斷咗邪行障嘅。嗱，呢度係講理論嘅，但係真真正正要去斷佢嘅邪行障啊！你係要內裏去做噶，唔係理論。而家講個理論嘅啫嘛，即係話咧，我哋而家要去Victoria 咁，哇，好長遠噶嘛，又要搭車搭船噶嘛，咁喺度咁啊去到噶啦，我哋都未搭車搭船，梗係去唔到噶啦。即係話而家咧，華嚴經話俾我哋聽，呢個行呢個離垢地第二地個方法就係咁，令到你嘅戒律更加清淨。所以我哋要修行，要好多好多修行嘅，但係有個方法。即係佛法嘅偉大就係點樣咧？喺好多宗教之中，佢係其中一個咧，就係好能夠將佢嘅修行嘅方法、修行嘅微細處，一一用文字解釋得出嚟，你可以 follow 嘅。即係有啲唔係話淨係我相信咪得噶咯，我相信某一樣嘢就得，佢唔係嘅，佢仲要係話俾你聽，原來。你相信咗之後咧，十信十住十行十回向都係喺言位嘅咋。你仲要入聖嘅時候咧，你仲要喺微細裏邊再做，即係佢係好 advanced level 嘅，係好微細咁去做嘅，係好清晰咁，每一步一步話俾你聽。但係雖然係咁嘅啫，我哋凡夫因為業障重啊，唔識行呢啲微細嘅嘢啊，哇，要去到離垢地喎。佢離垢地咁微細都可以能夠清除，得唔得啊？喺現世得唔得啊？咁我問你啦，你係咪喺現世裏邊係可以做到第二地嘅菩薩啊？觀音菩薩都係歡喜地啫噃，第二地離垢地，咁未必做到嘅。喺呢一世裏邊就可以入到聖人，做聖人，去到離垢地得唔得啊？好難，但你唔可以唔知道點做噶，好難。咁唯有係點樣咧？咁念佛往生咯。
喺阿彌陀佛嘅極樂國土修到離垢地咯，都係要咁做法嘅，都係要一路一步一步咁樣去做法嘅。因為你現世以你嘅行為，以我嘅行為，以我哋嘅因果關係，我可唔可以去到成為第二地嘅菩薩啊？有人得嘅噃，唔好睇低自己喎，有人會得嘅喎，或者你會得呢？咁呢個離垢地第二地啦。當你能夠斷到邪行障嘅時候，好微細嘅戒律你都唔犯嘅喎，誤犯嘅你都唔會犯嘅喎，而誤犯之中帶動嘅身口意三業裏邊嘅一切嘅障礙咧，都唔會起啦。咁個時候你就點啊？你就證到咩嘢啊？證到最勝真如啦！最勝真如係點樣啊？謂此真如具無邊德，於一切法最為勝故。無邊嘅德行道德，無邊嘅不單遍一切處，行為嘅本身就係已經係趨向無上正等正覺嘅，為一切法之最勝。好啊，咁呢種真如呢，具有無量無邊嘅功德，因為你已經入咗第二地離垢地咯，係一切法中最為殊勝嘅一種。喺初地嘅時候，當然咧，喺初地嘅時候遍行布施啊嘛，就證得遍，就斷咗二生勝障，證得遍行真如之後咧，菩薩就必須受持呢個戒波羅蜜多，攝律儀戒、攝善法戒、曉憶有情戒，而破咩嘢咧？而破邪行障啊嘛。當你一破咗邪行障，步入二地之前，還不能絕對做到不犯微細嘅戒行嘅噃，因尚有邪行障存在。你喺第二地咧之前仲有邪行障嘅存在，俱生所知障引起嘅就係愚昧。再者，由此愚昧產生嘅身口意三業嘅粗重，呢個粗重唔係話好 rough 嘅，好唔微細嘅，而呢個粗即係話咧好重嘅業啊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嘅重障嚟噶，咁唔係話佢粗者不微細啦。唔係不微細咁解，而係好重嘅業啊！呢個煩惱障所知障，因此即由受持正戒，呢個障就逐漸淨化啦，證得最勝真如啦。咁呢個戒律就去到最勝，證得最勝真如之後呢，此地嘅菩薩能通達一切法，永離塵染之垢，身心清淨。嗰陣時去到第二地啊，當你清淨嘅時候，你能通一切法。如果你去到第二地呢，你係說法無礙噶咯。去到歡喜地都已經說法無礙咯，又更何況去到第二地能通一切法？因為點解啊？無有障礙。點解我哋咁愚昧呢？因為我哋個阿賴耶識俾呢啲嘅邪行障障住晒啊嘛，冇呢個聰明智慧，冇呢個般若去宏法利生啊嘛。但係你一去到第二地嘅時候，自性清淨嘅時候，你能夠通一切法，永離塵染之垢，身心清淨啦。咁就係咁呢個時候呢，你就入咗離垢地啦，第二地嘅離垢地啦。咁啊，今日呢就講離垢地，咁啊，聽日呢又講另外一地咯，一路去到第三地啦。咁大家要記個大概嘅噃，有冇問一問你考試啦？初地嘅菩薩係點噶？初地嘅菩薩斷咩啊？二生勝障，證咩啊？遍行真如。而其中一樣嘢我哋要了解嘅咧，5種怖畏都已經全消啦。咁一去到入咗第二地咧，佢就要點樣啊？就修行戒嗰個最圓滿啦。初地修行布施最圓滿，去到第二地離垢地咧，修行戒律去到最圓滿。修行戒律去到最圓滿嘅時候咧，就自然咩咧？排除咗好微細嘅誤犯愚，同埋誤犯而所產生身口意三業嘅一切嘅障礙。咁佢就點樣啊？咁佢就會斷到呢個邪行障啦。當佢一斷到邪行障嘅時候咧，佢就證咩啊？證呢度叫做最勝真如啦。點解最勝啊？能夠殊勝地通達一切法，永離塵染之垢，身心清淨。喺到呢度嘅時候先係身心清淨啊！所以我哋平時我哋話普通嘅修行，你未去到第二地啊，你仲未係身心清淨啊，你仲未係心裏邊清淨啊，你起碼做到第二地嘅時候，
先至心離一切塵垢。菩提本無樹，明鏡亦非台，本來無一物，何處惹塵埃？最少都第二地啊！喺嗰個地無有一塵，無有一塵所熏染啊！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次再講。